福音劇場。約拿，你要起程去尼尼微城，因為佢哋太邪惡，你去傳講我嘅信息，等佢哋悔改啦。尼尼微城嗰度係外邦人嘅地方，我係以色列人，我真係唔會去理佢哋咯。但係呢個係上帝嘅命令，唔得，我要向相反方向逃走，等上帝揾其他人去啦。船家，呢隻船去邊度㗎？我隻船係去他斯嘅。真係㗎？咁就太好啦，俾錢你先。呢邊上船啦，就快開船㗎啦。大家快啲將個帆收起，同埋將啲貨物掉落海，減輕船嘅重量啦。我出海咁多年，都冇見過咁恐怖嘅暴風雨㗎。今次我哋死緊啦！約拿，你點解仲喺船艙瞓覺㗎？快啲起嚟，向你嘅神求救啦！我哋一齊抽籤，睇下係邊個犯嘅錯，害到我哋遇到呢個災難。竟然係約拿，呢個災難係你引起㗎？其實的確係我，你哋將我掉落海啦，咁風浪就會平靜㗎啦。約拿沉咗落海之後，風浪開始平靜落嚟啦。呢度係邊度嚟㗎？喂，唔通係喺條魚嘅肚裏邊？上帝啊，我遭遇患難嘅時候向你呼求，你就回應咗我。我沉到落海底，俾海草纏住，死亡嘅門將我鎖喺裏面。感謝你，你仍然俾我有生命。大魚啊，你將約拿抱出嚟啦！約拿，你起身去尼尼微城傳講我俾你嘅信息。係嘅，上帝，我願意跟從你嘅吩咐。我依家就起程去尼尼微城。終於嚟到尼尼微城啦！大家好，我係先知約拿，我奉上帝嘅名嚟傳達消息俾你哋，因為你哋嘅罪惡，再過40日，尼尼微城就要滅亡啦。既然係先知約拿嘅說話，咁我哋就一定要信，要悔改，仲要穿上麻衣同埋禁食先得，代表我哋真心悔改。我作為呢個城嘅王，我要除咗呢套官服，披上麻布，坐喺灰裏邊，表達我嘅悔改之心。既然尼尼微城全部人都願意悔改，咁我就放棄對佢哋嘅懲罰啦。上帝啊，我喺以色列嘅時候，我就知你最終係唔會懲罰佢哋，所以我咪即刻走咯。依家求你攞咗我條命啦，因為我覺得死咗好過。你咁樣發嬲合理咩？
哼，我就即管睇下呢個城最後會點。終於出咗嚟啦，我搭個帳篷坐喺呢度睇下呢個城有咩結局啦。哎呀，呢個太陽咁猛烈㗎，曬到我頭暈眼花，我就嚟俾佢曬死啦。咦，蓖麻樹？太好啦，好舒服啊！咁今晚可以好好瞓一覺啦。咦，蓖麻樹呢？點解有條蟲㗎？太過分啦！條蟲竟然咬死咗棵蓖麻樹，咁猛太陽，我死咗佢好過啦。你因為呢棵蓖麻樹而發脾氣，合理咩？我發脾氣，甚至要生要死，都好合理。呢棵蓖麻樹唔係你種嘅，你亦都冇照顧過佢，你都咁唔捨得。你諗一諗，呢個尼尼微城，淨係計小朋友就已經超過12萬人，仲有好多牲畜，我又點會捨得呢？